點心四大啲希望最受歡迎啦，蝦餃、燒賣、叉燒包、蛋撻仔。做點心自己要係初心咯，要認真咯，即係唔好馬馬虎虎咁啊算數。牛肉蒸出嚟一定有荔枝皮，光光滑滑嗰啲牛肉咧就好實嘅，肯定唔好食嘅。我係文哥，做咗點心師傅呢行38年。嗰啲皮阿薄佢先至可以執到蝦餃㗎。師傅傳落一定要最少12節紋以上嘅，即係半個月亮咁嘅形狀啊，最靚㗎啦。以前有揾麵粉整時果二糕啊耐啲嘅，因為嗰啲會調嗰啲色水出嚟，而家可能都係失傳咗啦。每樣點心都一定要試嘅，師傅教我哋通常都係一定要重味好味啲人先至中意食嘅。而家通常比較健康啊，中意就少甜少油少鹹，豬油都少啦。而家有咩松露燒賣、麻辣燒賣啊，而家有咩豬仔鹹水角啊、雞仔鹹水角啊，嗰時飽到大件。而家要精緻，都係學到老做到老嘅。出到去啲人啊，哇好靚啊，喺度一路影相，我哋喺出面做緊嘢見到覺得開心嘅，係好少人入行。失傳同埋失傳嘅都有人入行嘅，但係可能冇咁普遍啦。其實點心啊，我一來唔來睇下自己勤唔勤力嘅啫。